轉眼間，我哋已經嚟到第二日啦。咁我哋咧今日咧仍然會留喺秘魯嘅 Cusco。琴日就去完呢個印加河谷，同埋搭咗呢個登山火車去呢一個馬丘比丘古城。咁唔知大家覺得又靚唔靚呢？因為其實秘魯 Cusco 呢個城市咧，一落飛機咧嚟到其實都已經3300海拔啦。咁所以其實咧都係一個比較高嘅位置嚟嘅。咁所以有好多人咧都可能有啲高山反應啊，有啲頭痛啊、頭暈等等嘅狀況啦。咁所以我咧一早都已經買咗呢個高山藥咧，咁都食定咗打底咧，咁費事唔舒服。所以嚟到呢一個高山嘅位置咧，其實我哋講嘢就要慢少少啦，行路亦都唔好咁急。咁就冇咁容易會唔舒服㗎啦。大家睇到呢條片呢，其實我嗰日嘅精神狀態係好差啦，全日都非常之頭痛。即使我係食咗呢個高山症嘅藥同埋頭痛藥呢，但我個頭痛係完全冇變好嘅。可能因為呢次都係我第一次去一啲高海拔嘅地方啦，所以可能本身個人唔係咁容易適應到。除咗頭痛之外，我仲有手指發麻呢個情況。第一個我哋會去嘅地點呢，就係一個太陽神殿啦。咁我哋而家呢，就行緊過去，就差唔多到㗎。呢一個彩虹色嘅旗呢，其實就係 Cusco 呢個城市嘅嗰支旗。而家佢哋係做緊一啲手織嘅一啲手帶。呢一個呢，就係嗰個太陽神殿啦。我哋就入到嚟呢個太陽神殿啦，咁呢度咧就有個中庭咁樣嘅位置，呢一個 area 咧係一個四四方方嘅位，咁呢度影相都幾靚，因為咁啱咧今日就好天。呢度咧就係印加帝國最受尊敬嘅寺廟，亦都係供奉太陽神印地嘅地方，係印加同西班牙嘅混合建築風格。成座寺廟曾經都係堆滿黃金，所以有金色宮殿之稱。庫斯科曾經經歷幾次大地震，不過呢度咧仍然係屹立不倒。而家咧，我哋就嚟到我身後邊呢一個薩克塞亞曼城堡，咁佢咧就係一個印加嘅石牆建築啦。咁我哋而家可以一齊行近啲，睇下佢呢度嘅特別之處啦。其實咧，我哋上到嚟呢度咧，已經距離庫斯科呢個市中心咧係高咗300海拔㗎，所以咧已經上到嚟3700海拔咁高。呢度咧曾經係軍事要塞同埋太陽神祭祀中心，尤其係每年6月嘅太陽祭。大家見到佢啲石咧，其實嚿嚿都好大嚿㗎，同埋每一嚿石咧佢都係非常之緊貼㗎。咁我哋一陣就可以影俾大家睇下。成個城堡有數以千計而且非常重嘅石頭，當時嘅人呢係冇用任何工具去切割同打磨石頭啦，亦都冇用任何嘅泥漿去將石頭連埋一齊，而成個工程呢，其實係歷時80年咁耐。呢一嚿石呢，就係呢一個石牆入邊最重嘅一嚿石，有121噸嘅重量。而家呢，我哋就行上去呢一啲石級。由一個高啲嘅視線咧，再望翻落去呢一個城堡嘅位，哇，好靚啊！同埋呢一個位置咧，其實都算係一個完整嘅位置啦，因為咧佢啲石咧每一嚿都係拼得好埋啦，咁所以咧幾乎啲人話連一張紙嘅厚度咧都係攝唔到入去啲石嗰度，因為佢呢度啲石咧係逼得咁埋啦，咁所以咧佢係抵禦到呢一個地震啦，所以即使咧庫斯科呢度成日地震咧，都唔會令到佢呢度啲石有任何嘅損壞，因為啲人話咧係完全冇用過任何水泥啊或者其他嘅成分咧去令到中間條罅咧去縫埋啦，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就係一個謎，點解佢哋咧係會每一嚿石都會係黐得咁實？而家嚟到呢啲位咧就可以俾大家摸到個石牆啦。而家咧就可以試下用張紙攝落去，究竟攝唔攝得入咧？因為佢哋聲稱係一張紙都攝唔入嘅，係真係攝唔入㗎呢度。實驗證明係攝唔入嘅。呢一度咧仲有啲草泥馬，好得意啊！走路啊，咁算啦，我哋唔好逼佢啦。而家嘗試下摸下佢睇得唔得 ？Hello， 哇，佢走咯！
哇，好正啊！啱啱遇正佢哋散步要返屋企。而家嚟到咧，呢個就係庫斯科嘅武器廣場前面咧，呢個就係嗰個大教堂。前面呢一嚿咧就係12角石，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咧？呢度有1、2、3、4、5、6、7、8、9、10、11、12。而家我哋就行緊去我哋今晚嘅餐廳食晚飯。咁聽聞咧都係一個特色嘅晚餐，因為咧係會有人會跳舞啦，同埋唔知佢哋究竟係夜晚今餐食咩菜，一陣可以影俾大家睇下。同埋咧啱啱影相有啲趕，所以咧有少少喘氣咯，而家行到呢一個時候。今晚咧我哋就係喺呢一間餐廳，就位於喺個廣場隔離咧，就食呢一間餐廳。咁咧，我哋今晚聽聞食嗰個特色餐咧，就係食羊駝肉咯，即係啲草泥馬嘅肉啦。咁我好似印象中，我好似冇食過。夜晚8點鐘咧就會有嗰個表演睇㗎啦。咁我哋一陣間有啲嘢食嚟啊，或者有表演睇咧，就再影俾大家睇下。食呢一個牛肉湯麵，但係聞落去咧就有陣摩洛哥啦或者土耳其嘢食嘅味道咁樣，幾搞笑啦！頭盤都幾大份呢個湯。幾得意咯呢個，但係就冇話去到好好食嘅，但係 OK 啊！終於嚟到咗我哋嘅主菜啦！今餐我哋嘅主菜係食呢一個羊駝肉，下邊咧就有啲藜麥喺入邊啦。呢一嚿就係呢一個羊駝肉，薄薄地一片。呢個羊駝就係我哋一路行程見到嘅嗰啲羊駝啦。咁我唔知佢年紀大小係幾多啦，但係好似有啲慘咯。因為我哋先摸完啦，又買咗佢個 souvenir 啦，但我哋而家竟然係要食佢，但係話晒都叫嚟到 Cusco 呢個特色餐咧，咁都要試下嘅。好啦 ，Cheers！ 哇，第一啖冇藥 OK， 第二啖出晒眼水。我想講突然間食好似有咁騷味咁樣。但佢又唔係話去到好韌好鞋啊，唔差嘅。不過我諗起佢哋咁得意，就唔係好想食啦。呢度啲手信其實都唔貴咯，全部都係呢度嘅價錢乘以2。呢一個咧就係馬丘比丘啦，呢一個咧就係個彩虹山，但係今次我哋就冇去呢度，淨係去馬丘比丘啫。彩虹山海拔係有成5000幾定4000幾啦。呢啲送俾人咧都一流，因為咧全部都係羊駝啦，亦都有寫呢一個庫斯科磁貼嚟嘅，原來係。就仲有好多呢一啲筆。呢啲手信都好靚。嚟到呢間鋪頭咧，有好多呢啲羊駝仔，全部都好乾淨，同埋有啲大隻少少添啊！呢啲咧都係30蚊當地幣，即係60蚊港幣咋。同埋咧啲毛係非常之滑咯，打算咧都買翻一隻。而家咧我哋就喺度買咗呢一堆羊駝仔啦，同埋一啲小手信，咁就喺度講緊㗎。呢一個咧就係酒店嘅中庭啦，咁咧就係一個好靚嘅花園啦，而且呢一個係一個餐廳嘅位置。酒店咧呢度有個叫做古柯葉嘅茶啦，而家咧就係呢個可以防呢一個高山症嘅。哇，幾好飲我覺得，好清甜。呢間咧就係我哋呢2晚庫斯科嘅酒店，咁然之後入到嚟咧都好大啦，成個 area， 而且咧佢全部一啲建築啊、一啲裝修、啲擺設咧都比較復古。之後咧可以帶大家去睇下浴室嘅位置先。浴室咧呢度咧就有2個洗手盆啦，呢度有個勁大嘅浴缸，後邊咧就仲有一個坐廁。呢個就係我哋嗰間房啦。咁呢條片咧就帶大家嚟咗呢個秘魯嘅庫斯科啦，咁就去咗呢一個 City Tour 啦。咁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就記得 like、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未訂閱我嘅 channel 咧，就記得訂閱咗先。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